日家長日，我哋見嘅家長咧就係 Hello， 大家好。好耐冇見啊！真係好耐啦，我諗我哋上一次見係我第二個女啱啱出世冇耐，係啊係冇錯，我哋 backdate 翻我哋嗰陣時嘅節目係媽咪 Kingdom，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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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陣時都望住見到，即係我係覺得你好厲害啦，自己湊啦，跟住然後又我成日都睇你成日追你嘅 IG 嘅多謝多謝，係啊，因為我係完全唔識嘅，因為其實咧 Farah 咧就係喺 social media 啦，都會講好多性教育呢方面嘅嘢。咁啊好多嘢學習嘅。其實我每一次睇你啲 YouTube 係片啦，咩？我覺得近年我講少咗，不過都仲係一個我成日會時不時提起嘅 topic 嚟嘅，係啊，因為始終都有做呢啲方面嘅，真係入學校啊，或者係做一啲同啲老師或者社工做呢一方面性教育嘅培訓啊，所以有陣時我都會提起嘅，係。咁你有兩個女女啦，係啊一個就小學3年班，係一個就4歲啦。嗯咁你點樣去？應該話你幾時開始同你女女去講一啲性教育嘅嘢？由佢出世開始就已經會㗎啦，係啊，因為係點樣咧？佢乜都唔知喎，媽咪。因為好多人大家諗性教育就一定係好似係要教個小朋友性行為係點樣，但係其實性教育咧就唔係淨係局限於呢一方面嘅性知識或者係性健康嘅知識嘅，同埋佢係包含咗好多嘅。譬如一個人與人之間點樣去溝通啊，人與人之間點樣去尊重對方嘅意願，人哋點樣尊重你嘅意願啊，甚至乎係你自己個人嘅呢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人啊，你嘅價值觀係乜嘢啊，你同自己嘅身體係一個點樣嘅關係啊，等等等等，係啊，其實呢啲都係性教育嘅一部分咯。咁你諗下，其實就係教緊一個人點樣去做一個人啫嘛。咁如果係嘅。咁佢出世就已經開始啦。咁你點樣同佢講咧？即係譬如當係咪睇書啊？即係譬如3歲開始。嗱，我咧會稱之為咧係一啲日常之間嘅互動咧，其實就已經係性教育嘅一種。簡單如多個女好可愛，我好想錫啖佢。咁大部分嘅家長可能就已經啜咗落去啦。但係作為一個可能有多少少性教育知識嘅人，我就會問佢我可唔可以錫一啖你啊？咁樣咁，然後如果佢話好，咁我先錫落去啦。如果佢話唔好咁嘅話，我就尊重咯，就係話俾佢聽OK，你唔想錫，我哋可以唔錫咁。我哋可唔可以 high five 啊？我哋可唔可以就咁遠距離 say 個 hi 啊？即係我會去從呢一方面就其實已經係性教育嘅一部分。又譬過如就係當我去沖涼嘅時候，佢撞咗入嚟，咁佢可能見到我身體部位有胸有毛，甚至乎咧，因為我係用月經杯，我月經嘅時候咧，我會要洗個月經杯，可能佢哋會見到有啲血跡，咁佢就話咩嚟㗎呢啲咁樣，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又會去解釋俾佢哋聽咯，就係咁簡單咯，即係一啲好日常嘅嘢。咁但係當然，譬如有一啲複雜少少嘅 concept，譬如話BB 點樣嚟㗎？身體嘅唔同部位嘅名稱啊，一啲覺得安全唔安全嘅一啲感覺係點啊？咁可能呢啲咧繪本都會幫到手咯，即係唔係個個家長咁有信心嘅時候，其實睇繪本都係一個俾到一個點樣講咧，好似一個工具你可以去講咯，係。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嗱，頭先你所講嘅嘢咧，我係冇做到嘅。首先而家開始做，即係錫啦，我係長期都係咁啜落去，都覺得好得意嘅，即係咁我仔仔6歲啦，其實咁我覺得好有嗰種我哋叫做依戀關係，即係同埋一個小朋友啦，咁一定係成日都想攣住佢啊，又好掛住佢 BB 嗰陣時嗰個感覺啊，然後就即係咩都錫㗎，咁係咁錫佢咁樣，好想攬住佢咁啊。咁但係我覺得你又講得幾啱喎，其實問佢即係尊重佢嘅意見係必須要嘅。係啊，你諗下，我哋成日喺新聞咧都會見到一啲比較不幸嘅事件啊，即係一啲可能係關於性暴力嘅事件，咁就喺新聞出現。咁但係你就會見到下邊咧，好多人留言都會話咁個女仔唔講話唔好啊，佢其實唔想佢可以出聲啊，佢做咩又跟人翻屋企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由細到大，我哋都冇俾個小朋友有權利講唔好。
咁佢又大個咗，真係點會識得佢？係啦，佢喺度呢啲咁親密嘅時候，一啲咁千鈞一髮嘅時刻，你又點可以能夠一定拒絕到咧？係咪？即係我哋自己做個細路女嘅時候，有好多呢啲事發生。簡單如我好耐好耐細個嘅時候，去過一個酒吧，即係20幾歲嘅時候，跟住行過啫嘛，就有個男仔打我個屁股。嗰陣時嗰一刻嘅我都係唔識得話喂，做乜嘢啊你？即係好驚咯，同埋定喺度咯。發生咩事啊？但係嗰一下已經閃過咗，然之後嗰個打我屁股嘅人已經走咗，然之後我就呆咗喺度，都唔知道點樣去行動又好，唔行動又好。甚至乎可能即係佢打嗰個時候，其實我轉個身就可以孖叉佢，但係我都唔敢喎，就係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要點樣講啦 ，people pleasing 啊，即係嗰啲即係阿媽話咩咩，阿爸話咩咩，老師話咩咩，即係成日都係好。咁但係好到底嘅時候，其實自己都有底線，但係就唔識得講呢啲嘢出嚟咯，係啊。咁你就 keep 住喺即係除咗係問佢啦，喺平時生活裏邊啦，因為其實沖涼啦，即係女仔同女仔啦，你哋會唔會一齊沖涼㗎？去到我小朋友大概3歲之後，其實我哋就冇一齊沖涼。係啊，因為我一來想佢自己學識點樣沖涼啦，二來我都會話其實我哋都長大啦，係咪？即係你如果係你自己有能力沖嘅話，咁你就去沖啦。我自己有能力沖嘅話，就 occasionally 即係可能我哋去日本旅行一齊浸浴，咁可能都會一齊浸浴嘅。咁但係大部分時間佢哋而家都係自己沖涼㗎啦。咁爸爸嘅角色係一定係完全配合啦，係咪？係啊，爸爸都會係咯，3歲後佢哋就自己學識沖涼就自己沖涼咯。我覺得有好多家長可能去到其實都會問我就係究竟幾時個時限係唔好同爸爸媽媽一齊沖涼啊？其實6歲都算係一個喺性教育嘅呢個教育界入邊會認可嘅一個歲數，就係6歲之後咯。其實佢都已經大個，佢亦都係有自己私人嘅空間，係嘛？沖涼嘅時候佢都有能力做到咁樣。因為好多家長去同佢沖涼，除咗係因為親子之外啦，其實可能係驚小朋友沖唔乾淨，成日都會佢會唔會整唔乾淨啊？佢會唔會點啊？有凍親啊？乜嘢啊？其實小朋友係有能力做得到，我哋要相信佢係可以做到咯。係，我都 agree。其實即係你話小朋友學沖涼，其實我個仔嗰時4歲就開始俾佢慢慢去學習咯。同埋因為始終我其實都好多關於性教育嘅問題係會衍生嘅，因為佢係男仔啦。咁佢就好細，即係唔係咪好細個咧？我記得係3歲開始就掂自己嘅生殖器官。咁我就死啦！點可以同佢講咧？因為佢好大力喎，即係你又驚佢整親，又驚佢整親喎，又喺度玩嚟玩去喎。咁我就諗咗好耐，又上網揾資料啦，又睇下啲書，又可以點話俾佢聽啦。咁因為嗰陣時已經開始要戒晒尿片，然後佢自己屙 wee，然後要教佢點屙 wee，因為全部嘢係完全我係唔識噶嘛。咁其實係點樣去做咧？其實呢樣嘢嗱，如果個小朋友開始去掂自己生殖器官咧。首先我哋要知道咧，其實佢哋係冇自慰嘅呢個概念㗎，即係佢哋唔係好似18歲開條鹹片出嚟睇，然之後佢唔係嗰種嘅 concept，佢只不過係因為嗰個身體部位，我3年嚟都係攬住條片，我冇乜機會去見過呢個身體嘅部位，係咪？探索一下。係啦，咁我就當佢發現原來我掂到呢個位置嘅時候係感到舒服喎，咁其實好似一個會係一個點樣講啊？reward system 咁咯，即係原來掂會舒服嘅喎，咁佢咪會想繼續掂咯。同埋我冇掂過，覺得原來一掂係有咁嘅感覺嘅喎。咁其實全部都係出自一啲幼兒對於性器官嘅好奇嚟嘅啫，就唔係大家諗到哎呀死啦！我個仔第二世會唔會係一個變態佬啊？就未去到呢個程度。但女仔有冇㗎？女仔都會㗎，女仔都會㗎。OK。咁幾時先至係 over 咗咧？就係可能你嘅小朋友。佢由朝到黑，佢都係喺度想玩呢樣嘢，然後唔想做功課啦，又唔想同人溝通啦，即係影響到佢一啲日常生活社交能力嘅時候咧，咁可能呢樣嘢就真係過咗啦。甚至乎有啲學生咧，有啲家長會同我講，佢嘅小朋友咧。逢親考試之前咧，就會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就經常喺度揾個角落頭喺度摩擦自己嘅生殖器官。即係緊張啊，係啊，因為佢哋咧即係一來對於嚟緊要考試呢樣可能佢哋唔習慣嘅一個考核方式，好焦慮啦。二來就係學業上有好多呢一啲嘅催趕，亦都會令到佢有好多心理上嘅壓力啦。咁佢咪用一個佢認為覺得
瞬間能夠令佢舒緩嘅方法咯。咁佢唔識得打坐，佢唔識得冥想，佢唔識得喺度同你畫嗰啲咩 mindfulness 咁嘅嘢㗎嘛，係咪？冇人教過佢啊嘛。咁所以如果你留意到呢啲症狀嘅話，可能就係要去幫，即係同佢一齊去揾人幫手啦，即係傾下偈啦，揾下一啲兒童嘅心理學家去同佢傾下啦，甚至乎揾下輔導員啦咁樣。咁但係大部分時間我哋都係只係見過佢無啦啦自己喺度掂，哎呀點算好咧咁樣。咁其實呢個時候咧就好簡單，你可以同佢講，問下佢，係咪嗰度掂到會覺得舒服啊？佢話係啊咩嚟啊咁樣。咁我話其實都好正常嘅咁樣。咁我可以解釋俾佢聽如果咧你真係想掂自己生殖器官，首先你要洗乾淨隻手啦，唔好攞利器去搞佢啦，係咪啊？同埋咧唔好去，同埋咧如果你想做呢樣嘢嘅話咧，你要喺一個私人嘅空間啦。咁乜嘢係私人嘅空間啊？咁可能係自己間房啦，可能係一個洗手間啦，咁即係唔好大廳喺度做，都會嚇親好多姐姐㗎。有啲工人姐姐都見過，跟住問我點算好啊咁樣。咁要解釋俾佢聽咩係私人嘅空間，同埋掂呢個身體部位感到舒服係正常嘅，又唔好 shame 佢唔好做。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可以問媽媽咁樣，係即係等呢啲其實就係讓到佢有個覺得原來我有問題可以嚟揾你咁樣咯。但係男仔咧成日都特別調皮嘅喎，即係咧佢會無啦啦可能準備去屙尿之前已經除定條褲啊，未去到 toilet 咧，跟住除咗條褲啊，然後又揈下，就好中意講屎尿屁咁。係啊，我個女都係。我以為就係男仔，咁呢啲情況嘅話，我哋就應該拉埋佢一邊。係啦，同佢解釋下。喂，你如果咧首先咧你想除條褲啫。成屋嘅人唔係想睇你除條褲，呢個廳係一個我哋公共空間，我哋一家人一定會用嘅地方。咁如果你想除條褲，你喺塊鏡子面前自己跳隻舞嘅話，咁你就去個私人嘅空間度做咯，係啊。咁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佢哋認清咩係私人空間，咩係公共空間。好好，係咪？等我學下先咁樣翻屋企，因為我發覺男仔咧同女仔都有幾大嘅分別，同埋我哋以前始終就係因為即係同埋大個咗啦，有經歷啦，咁變咗就會識得佢就係話拒絕有啲嘢，或者知道咩為之舒服唔舒服咁樣，但係好難。有一次我係我個仔無啦啦飲茶嘅時候問我點解你有我嘅咧？即係佢係點樣嚟嘅？係啊，跟住我蝦爆頭啊！嗰下又冇書啦，咁我諗住問下 AI 啦。我幾時問？最近啊，因為佢6歲啦嘛，其實即係男同學去 toilet 又會即係硬係唔知即係中意玩生殖器官啦，佢會同我講佢同學仔嗰啲啦。咁跟住之後，佢就開始 curious 話。即係佢話老師上堂有講過，咁但係佢就唔係好明，咁點解佢會出現咧？然後跟住我就話，因為爸爸同媽媽一齊，咁然後咁就會有你啦咁樣啦。咁點解咧？點解就會有我咧？咁樣咁會點答咧？你小朋友有冇咁問咧？有，不過可能咧喺我問佢問我之前，我已經講咗。但係大部分嘅小朋友啦，即係幼兒啦，其實去到3、4、5、6歲都係一個好正常，佢會問生命嘅由來喺邊度嚟咯。因為佢喺條街度，可能佢會見到個人點解個肚咁大個嘅，係咪？甚至乎可能有啲係有兄弟姊妹嘅，佢就見到媽媽大肚啦咁樣。其實呢啲時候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佢講下究竟生命喺邊度嚟。咁當然你亦都要因應性教，其實都係好重要，因應嗰個小朋友嘅嗰個智力嘅發展啦，佢嘅程度去到邊度啦。咁我係會點樣做咧？亦都可以俾你參考下。就係我咧會解釋俾佢哋聽。BB 成長點會成為一個 BB 呢個過程嘅？OK，係首先我係卵子同埋精子結合啦，咁就有受精卵啦，然之後受精卵蘊藏咗喺子宮嘅內壁度之後咧，慢慢地咧過咗幾多個月之後，每一個月佢會大一啲咁樣，又會生啲咩出嚟啦，佢會喺個肚入邊聽到啲咩聲啦咁樣，最後咧就會經過媽媽嘅陰道咧就產出啦。有啲可能如果唔係順產生咧，就可能會係開刀啦，咁開刀又會係點啦咁樣。即係解釋個過程，咁佢就會問：咁卵子同埋精子係點樣遇到對方㗎？咁其實咧，我哋成日做性教育嘅時候咧，都會遇到啲小朋友咁樣問嘅。
咁我自己咧，尤其是我呢個可能我係比較 open minded 同開放嘅一個家長咧，我都會直接答佢係因為爸爸媽媽相愛啦，佢哋選擇咧想將一個小朋友嘅生命帶到嚟呢個世界，同一齊分享我哋呢個家庭，分享一齊照顧佢嘅喜悅啦。咁所以咧佢就嚟到咯喎。咁但係兩個人相愛咧就唔係話淨係愛先啲喎，佢哋要做一啲行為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性行為啦咁樣。咁你要記住喎，性行為咧係你揾到一個你愛嘅人啦，同埋咧你大個咗18歲之後咧，你先至好做喎。咁樣係啊，當然同埋要喺大家一個同意嘅情況下咧，先至會做嘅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小朋友咁性行為係點啊？咁其實大部分咧幼兒咧都好難會再聞到呢一步。但係我個女咧就比較扯啦。咁即係點啊？咩性行為啊？咁我就解釋俾佢聽咯。如果兩個人相愛嘅時候咧，可能佢哋就會除衫啦，去探索對方嘅身體啦，探索自己嘅身體啦，然後咧陰莖咧可能會仲有陰道啦，然之後咧就射精啦。我會照講㗎，我會照講㗎。咁但係我會再問啊。冇啦，我仲問啦，冇再問啦。嗱，但係呢個係我會講到咁深入嘅程度。你作為每一個家長，大家嘅成長背景唔一樣啦，對於性嘅嗰個接受程度唔同啦。同埋你哋可能唔同人有唔同嘅宗教信仰啦，咁所以你都可以因應著自己你有幾 comfortable 去講解，而去講解得有幾深入咯。我就係攤開嚟大家傾啦。但係用書嘅咧係用繪本。繪本會啦，係啊，繪本係容易啲去理解嘅。係咯，即係佢會睇埋有埋個 picture。係啊，變咗容易啲去明白啊嘛。係啊，咁我哋覺得我自己覺得咧，就千祈唔好同佢講係石頭爆出嚟㗎啦。或者唔知喺邊度街度執你翻嚟啦，即係呢啲係舊一派嘅人會咁樣呃啲小朋友，就唔好咁樣講啦，因為佢會覺得我喺垃圾桶度俾人執翻嚟，即係我係一個被遺棄嘅一件嘢啦。咁我哋要最基本係俾佢哋了解到，其實係因為爸爸媽媽相愛，而因為有愛，我選擇將你帶嚟呢個世界咁樣咯。同埋我覺得啲用詞好重要咯，即係頭先我係都偏幫到好多一啲好重要嘅用詞，係可以令到嗰件事係再完整啲，而且係又唔會覺得同小朋友未必係聽唔明咁樣。我翻去用下呢個招先。同埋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咧兩公婆，你哋係要有共識咯。因為有一次咧，我個表姐佢帶咗佢小朋友喺美國翻嚟香港，咁啱嚟我鋪頭度探我啦。咁我鋪頭咧係一間我會形容佢為一間好性正向嘅親密生活用品店咁樣啦，咁入邊咧亦都會有呢啲性教育嘅繪本賣。係啊。咁我表姐帶咗佢個仔上嚟，因為我表姐係上嚟買內衣同埋買止汗膏咁樣。咁佢咧就個小朋友坐咗喺度，咁佢就隔離就好多兒童書啦。咁佢就拎咗本嚟睇，就係講生命係點樣嚟。咁我見佢喺度睇，咁作為一個表姨媽咁表姨咁我就坐喺度同佢講啦。跟住我表姐一見到。佢明明喺度睇緊嘢㗎嘛，佢一見到真係話，我唔好講住，我唔知道我老公想唔想我哋講呢樣嘢住啊咁啊，唔知佢想講，但係其實嗰個小朋友嗰陣時已經7、8歲到啦，咁我覺得原來佢哋未有呢個共識嘅咁樣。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要 ready 去講，係啦，你想喺你嘅屋企入邊係真係做到一個。我哋叫做性正向嘅一個環境啦，咁其實兩公婆嘅嗰個共識好緊要。咁再嚟咧就係可能屋企入邊有其他照顧者㗎嘛，有公公婆婆、爺爺嫲嫲，有工人姐姐，咁你哋都要同佢哋有一個共識咯。即係工人姐姐如果留意到一啲狀況，其實係點咧？佢直接打佢隻手啊，定係同你講咧咁樣，然後由你去處理咧咁樣。即係要有呢種共識咯。好多學問喎，好多學問㗎。呢樣嘢真係。係啊。因為咁你遇到多數都係會唔會係邊一方？即係爸爸會好尷尬咧？其實講呢啲嘢。其實都有嘅，唔一定係淨係爸爸嘅，男女女都有。其實最主要係睇大家嗰個成長嘅時候，究竟我哋有冇接觸到一啲正向嘅性知識？因為大部分家長都唔敢去喺屋企做性教育咧，其實唔係因為佢哋冇嗰個語言或者技能，其實大部分家長都有嘅。如果你只要搜上去 Google 或者 AI 咁啲知識上嘅嘢，其實你好容易隨手拿來。但係其實係個 mindset 咯，係我哋點樣去理解性呢樣嘢咯。咁如果佢本身由細到大，佢自己嘅成長環境入邊都係冇談論性嘅，而佢對於自身佢嘅性生活啊、佢嘅性經驗啊，都係有好多 boundary 有好多限制，有好多佢唔能夠放得開嘅。
咁其實佢自己都會將呢樣嘢帶到俾佢嘅小朋友噶嘛。咁所以我好多時做家長嘅性教育堂，其實係要同佢哋一啲 mindset 上嘅轉變，等佢哋自己理解到啊，其實而家佢對性嘅睇法究竟係邊度嚟嘅咧？可能就係過去細個嘅時候，聽到媽媽講嘅一句説話，就已經種咗一個根喺度啦。咁然後就係咁多年咁啊，你又睇下啲朋友又點樣講，傳媒雜誌又點樣講，social media 點樣講，耳濡目染之下咧，就構成咗我哋對於性嘅一個概念。咁嗰啲嘢係咪一定啱咧？其實唔係啊嘛，真係好冇啱定錯噶嘛。咁但係你想點？你嘅小朋友嘅成長係佢有一個對於性嘅觀念係點咧？其實就係靠爸爸媽媽日常生活點樣同佢去面對、去教育。咁如果係咁嘅話，你就要先將自己嘅 mindset tune 好咯。係啊，同埋我覺得性教育呢樣嘢係每一個家長其實都要 aware 嘅，因為真係有啲譬如可能錯咗，或者真係 pass on 過去嘅經歷，或者上一代嘅講法，你未必所有嘢都係啱噶嘛。係啊，咁反而係真係，我覺得係一個 study 嚟添啊！成呢樣嘢，如果唔係。我嗰時就係好擔心講錯咯，講錯而令到佢其實佢聽咗就聽咗噶咯喎，你好難掹翻佢聽過嘅嘢出嚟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我嗰時就開始有買嗰啲書咯。係啊，係啊，好好噶啦，呢個係好好嘅第一個機會啊！即係我覺得係要兩公婆，即係爸爸媽媽一齊 ready，然後去講。咁其實你講得啱嘅，佢應該問一次就唔會再問嘅，即係理解咗個問題之後。同埋如果佢真係再問，你唔識得答，你咪同佢一齊揾答案咯。係啊，我哋好多同家長講性教育嘅時候，其實你唔係要做百科全書，你唔係要俾所有嘅答案佢，你真係唔知個答案，你咪一齊去揾個答案咯。咁等佢知道哦，原來當我唔知道一樣嘢嘅時候，我係可以嚟揾你嘅，咁佢就唔會第時走咗去揾佢朋友噏下，走咗去網上面睇到一啲你未必想去睇到嘅資訊啊咁樣，咁就係想去有一個咁樣嘅 support system 咯，係啊。咁你有冇遇到一啲 case 咧？就係一啲嘅負面嘅性教育，有去大個而變成有係咯，係因為有㗎講嚟聽下，有㗎。其實喺我嘅工作入邊啦，喺我鋪頭啦，我見過，我諗，因為好多人嚟我哋鋪頭唔係淨係買嘢嘅，好多時真係同佢傾心事啊，講下佢一啲對於性嘅疑惑啊，佢嘅關係入邊遇到嘅困難啊咁樣啦。大部分咧喺嗰度見到遇到嘅人咧，佢哋遇到嘅問題，其實只要佢從小到大有所謂我哋叫做正向嘅性教育咧。其實70%嘅問題咧，都根本唔係問題嚟嘅。OK，係可以全部就係因為佢冇足夠嘅性知識同埋呢方面嘅概念，冇一個咁耐以冇一個支援，所以演變成為一個根深蒂固嘅問題咯。係譬如有咩咧？我哋先講男士先啦。男士好多時咧，佢哋因為佢哋接觸到嘅性教育啦，就係鹹片。咁你佢由細到大，當你睇鹹片嘅時候，你會覺得原來咧性愛就係咁噶啦，就係咁樣啦，摸啦，插啦，完啦咁樣。咁亦都可能係你睇嘅時候就覺得嗰啲男優咧，佢哋嘅生殖器官咧好大啦，好長啦，好直啦，做愛可以做成個鐘噶噃咁樣。點解我淨係得嗰5分鐘、10分鐘、15分鐘，點解咁短嘅咧？咁樣咁佢哋就會其實都有好多自卑心啊，甚至乎係會有叫做 performance anxiety，即係會要做呢樣嘢嘅時候，就好似要 put on a show，跟住就會好焦慮啦。我做唔到嘅話，咁點算好咧？咁樣咁有好多呢啲情況。我最 worst case 見過嘅就係，即係最差情況就係有個男士嚟我哋鋪頭，佢係想買一個玩具送俾佢老婆，等佢老婆唔同佢做愛咯。嚇！係啊，即係佢係驚到咁啊！佢係因為覺得自己佢老婆嚟嘅喎，係啊，但係佢好自卑啊。即係每逢做嘅時候咧，可能佢就有勃起嘅困難啦，佢覺得佢自己嘅陰莖唔夠大啦、唔夠長啦、唔夠直啦。咩 standard 啊？咁但係其實係呢個係就係佢喺鹹片睇到嘅嗰種嘅 standard 咯。咁然後佢就覺得自己係唔會可以滿足到佢太太嘅。咁於是咧，佢就係逃避。每逢咧佢太太想同佢發生性行為嘅時候咧，佢都會係我睇多陣電視先啦。
咁啊喺個廳嗰度咧，一路留到好夜好夜，直到個老婆喺張床度自己瞓着咗咧，佢先至敢去瞓覺咯。哎呀，係去到咁好大壓力啊！好大壓力啊！咁所以佢嚟到嘅時候，佢就係話：我想買一個玩具，哇！係咪想同太太一齊用啊？一齊探索啊？唔係啊！我想佢買完之後就唔會同我做愛。咁樣你再細心問佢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到哦，原來有好多呢啲就係佢咪就係由細到大冇一種正確嘅性知識，所以佢就以為佢喺鹹片睇到嘅嘢就真實啦，就所有男人都應該係咁啊，咁樣先至為之一個好男人，咁樣先為之一個滿足到太太嘅一個性徵咁樣，咁就係咁。男仔就好多時係咁，女仔係點咧？都會有受到鹹片嘅影響啦。有啲女仔可能佢會覺得自己嘅陰部嗰個陰唇唔對稱，即係形狀係形態唔對稱，一邊大啲一邊細啲，或者係唔夠細，或者係唔夠粉嫩。跟住就會有好多諗法啦。譬如我遇過一個中學生啦，我去中學度做一堂性教育嘅時候咧，我臨走之前咧，佢同我講 Farah， 你知唔知咧？我而家儲緊錢啊！我儲緊錢做咩？我好開心同我講喎，因為冇人可以分享啊嘛呢樣嘢。佢話我咧儲緊錢啊，去到我16歲嘅時候咧，我就會咧去做呢一個陰部嘅手術啊咁樣。我咩手術啊？佢話整形手術啦，可以整走個陰唇。我話嚇，點解你要咁樣做啊？咁佢就話俾我聽，即係佢覺得自己嘅陰部唔靚。所以咧，佢就好想去儲錢去做呢個整容嘅手術啦。咁當然咧，我對整容呢樣嘢咧係 it's okay，每個人有自己嘅選擇。但我就好想理解一個13、14歲嘅妹妹，點解佢會覺得自己嘅陰部唔靚而佢要做呢樣嘢咧？於是我就同咗佢，即係完咗堂之後，我就同佢傾偈，傾咗成個鐘頭。咁佢就話俾我聽，因為佢係睇到其他人睇到其他人嘅陰部係好靚啦、好對稱啦、好粉嫩啦、好幼細啦個陰唇，甚至乎咧係即係。我哋平日其實好多時，我哋媒體點樣去形容一個女性呢個身體嘅器官，佢哋都會有噶嘛。佢話啊，黑包係唔好嘅，要點樣先至好難得嘅咁樣。呢啲咁樣嘅語言啊，其實都會令到一個青少年佢就會係咪我呢一個就係唔好咧咁樣？可能其實都唔係淨係呢個身體部位嘅，即係可能其實13、14歲嘅小朋友，佢哋而家都會睇我都想第時隆鼻啊，開眼頭啊，我要點樣 V 面啊，要美白啊，要去做好多呢啲嘢，其實都係會影響到咯。係啊，好多影響到咯。咁同時間就係冇人讚過佢，其實你已經係足夠㗎啦。我哋由細到大作為女性喺香港，我哋成日都係被訓練到覺得自己唔夠㗎嘛。係啊，阿爸阿媽話你唔夠啦，學校話你唔夠啦，攞獎都話唔叻。係啊，攞咗獎又話唔叻啦。然後你嘅外貌又經常被批評啦。你簡單如放自己一張相上網，你都可能會有千萬嘅網民話你係隻哇豬扒肥豬咁樣，咁都會影響到一個唔係淨係俾你鬧嗰個人啊。其實係會影響到睇到嘅青少年，佢哋都會耳濡目染地，佢會覺得自己都係唔足夠咯。咁呢啲都係一啲就係正向性教育。如果能夠真係做得到嘅話咧，其實都會講到呢啲嘢，都會講到一個人點樣去理解自己身體，我哋對於自己身體嘅形象，我哋可以點樣去有自信去接納自己咁樣。但係就係冇啊嘛，就係冇嘅時候係好缺乏嘅。係啊，呢啲嘢就會。即係呢啲我哋叫佢做雜音啦，雜音呢啲 white noise 就會填咗個窿窿咯，係啊，咁同埋仲會久而久之影響埋情緒添啦。會啊，一定會啊。係啊，即係焦慮症啊、呢個症啊，各樣嘢都會出晒嚟咁樣。同埋交往都會應該有，即係 social skills 會㗎，都好大影響。同埋我哋除此之外，譬如嗱，即係呢啲係男女之間我會留意到最大嘅一啲性教育影響到佢哋，冇性教育影響到佢哋嘅嘢啦。咁但係譬如好似關係咁樣，我哋成日都話同一個人拍拖，你要點樣同佢溝通？但我哋由細到大都冇教過人點樣溝通，你又點可以能夠期望佢喺一段關係開始拍拖之後，佢就真係突然之間變咗個溝通能手咧咁樣，其實都好難㗎喎。咁所以性教育亦都會教呢樣嘢，就係點樣同人溝通咯，係好緊要我覺得。喂，咁你點樣教你？你其實而家你女係小3小4啊嘛，咁你有冇開始去再講多少少？都有嘅，尤其是咧，當個小朋友入學之後咧，佢嘅世界就唔係淨係得你啊同佢啊，會有好多其他人啊。尤其是入咗小學咧，就會更加就係朋友開始有啦，有唔同嘅同學啦。男女校嚟㗎嘛？係男女校啦，唔同嘅
學校入邊有家長啦，亦都有老師啦咁樣。咁我嘅小朋友咧喺佢入學之前啦，佢嘅世界咧係粉紅色嘅，唔係彩色嘅，彩虹色嘅。咁咧佢嘅彩虹咧就係佢個世界好多元啦，有好多唔同嘅，尤其是我嘅做嘅工作，因為成日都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性小眾啦。咁佢都會見識到好多呢啲嘢，咁但係去到學校嘅時候咧就好二元啦，即係男仔就同男仔玩，女仔同女仔玩。其實一開始佢都會有困難㗎，真係，即係佢就好似，咦，我其實同人玩咧，我從來都冇諗過係男定係女。佢哇啱玩晒我個 friend 咁樣啦，咁但係去到學校嘅時候，可能有啲同學仔又會話你好男仔啊，我唔同你玩啊，跟住啲男仔遇見到佢就你女仔嚟嘅，我唔同你玩啊咁樣，咁佢就會比較難去遇到一啲同佢啱玩嘅朋友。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都要開始去 educate，即係同佢唔好話 educate 啦，一齊去傾下咯。究竟其實其他人咁樣講係咪真係你係一個唔值得有朋友嘅人啦？定因為只不過係佢哋嘅佢哋想像限制咗佢哋交友嘅闊度係咪？即係要同佢做好多呢啲傾偈咯。我會形容為係，而當中傾偈嘅時候，亦都幫佢釐清下究竟係因為佢嘅即係佢唔識得表達啊，佢唔識得溝通啊，定抑或係同學仔佢有一啲根深蒂固嘅對於朋友係咩嘅思想啦咁樣咯。咁咪傾咯，係啊。咁如果男男女女呢樣嘢，即係一定少不免有㗎啦。其實幼稚園都會有拖下手啊，然後寫情書啊咁樣嗰樣嘢。咁你會去用咩方法去同女女去講？即係一定會話㗎啦，即係生女嘅保護自己啊。我其實最主要咧呢個，因為我女9歲，所以快要進入青春期啦咁樣。其實我最主要咧呢個階段咧，我覺得我係好想同佢去了解朋友係咩啦。首先頭先我講啦，朋友對於佢嚟講究竟代表啲乜嘢啦？乜嘢為之一個好嘅朋友啦？因為有好多時呢個年紀嘅小朋友為唔想被孤立咧，佢哋就覺得人哋要做嗰樣嘢，我就要去做。人哋如果我唔合群，我就好似失去咗一個朋友啦咁樣。咁我哋都會同佢，其實但係你有冇見到媽媽嘅朋友係點樣嘅？就係無論我係點樣，佢哋都係會 support 我啦。佢哋唔會有條件先至同我做朋友啦咁樣。即係我哋都會傾呢啲咯。咁再嚟咧就係因為呢個年紀嘅小朋友咧就未去到話愛慕嘅。可能去到下一個階段，去到13歲，係啦，小六中一開始咧就有種愛慕嘅。其實我都記得我細個6年班嘅時候開始覺得隔離嗰個男同學點解好似哥哥啊靚仔咗咁樣啦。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就係同佢理清一下，究竟咩係中意咯？係啊，中意人究竟係咩感覺？我覺得呢啲可以傾喎，其實係啊，好無形㗎。咁你點樣去知道自己係咪真係中意一個人咧？其實同埋你嗰種愛慕其實係咩嚟嘅咧？代表咗啲乜嘢咧？即係唔好話同小朋友。如果你問我咧，都幾難答喎。即係我一個已經結埋婚有小朋友，咩為之愛一個人咧？其實呢條問題係好難答嘅。係啊。咁我有一日咧就神奇地問咗我女呢個問題，因為咧我上年咧我就寫咗一本書。叫做解憂情趣店，咁就係講我鋪頭遇到嘅人同事，然之後佢哋嗰啲香港人嘅親密生活故事係點，同埋佢哋遇到嘅困難係乜嘢啦。咁亦都因為呢本書咧，我就延伸做咗一套卡，叫做解憂情趣卡。咁入邊咧就係收集咗55個香港人真實嘅故事 inspire 出嚟嘅一張卡。咁每張卡上面就有句句子嘅咁樣，咁咪金句咁，即係俾你抽卡嗰啲咁樣啦。咁樣咧。我去寫呢啲句子，寫55句啦，咁我每一句都有。去到最後嗰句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乾塘啦，我冇啦。咁咁啱我個女就坐喺我隔離喺度，唔知畫緊畫定做乜鬼。咁而我知道呢套卡咧係關於愛嘅。於是我就問我個女大女啦，我問佢咩係愛啊咁樣。咁我個女咧唔知係咪神奇地嗰一下通咗，佢就答我，佢話愛你咪就係關心你、照顧你。同埋了解你，而你都可以做嗰個人。哇，係啊，起雞皮我。跟住我覺得，因為佢講完話照顧你、愛你、關心你，咩嗰啲，我覺得都好係咯，即係平日爸爸媽媽嘅愛咪就係照顧你啊、關心你啊、聽下你講嘢啊、聆聽你啊。佢竟然到最後 pause 一 pause 之後，竟然講話
你都可以做嗰個人，即係你都可以做嗰個愛自己嘅人。係啊，你有冇感動有啊，到喊啊？我嗰下哇，有料啊女！我哋呢套卡圓滿啦，咁樣我覺得佢好好啊呢個。咁所以我覺得小朋友其實佢哋知咩係愛嘅，尤其是當你喺個家庭入邊，你點樣去表達愛咧？其實佢哋係觀人於微，佢哋係 feel 到嘅。我咧有陣時有啲 follower 咧，佢哋會係諗緊要唔要離婚。因為個老公咧可能出軌啦，又或者係平日對佢真係非常之麻麻地咁樣，咁佢就喺度諗，成日諗，咁而嗰個屋企嘅環境咧，成日兩公婆都係吵吵鬧鬧嘅，咁佢就話：唉，我都想為咗兩對仔女留低咁。咁呢個時候我就會出呢一句説話，就係話俾佢聽：其實你嘅小朋友咧係觀察到你哋嘅關係。而佢哋都喺你身上面學緊乜嘢為之係親密嘅關係。如果你嘅親密關係係每日都係大吵大鬧，突然之間個爸爸會走咗出街，甚至乎喐手打你嘅話，咁佢咪覺得呢樣就係愛咯。原來當一件事咁樣發生，一個人咁樣對待你，你都係要忍氣吞聲，夾硬留自己喺一段咁嘅關係入邊，咁樣先為之愛嘅話，其實佢係會學到。將來佢嘅親密關係，佢遇到呢啲情況，佢就會覺得自己我點都要留低，我點都要或者係一個反面咧，即係好極端嘅反面。亦都可能會㗎，係啊。咁所以你要知道就係你嘅小朋友係知道咩係愛，因為佢係觀察緊你，而你同佢日常嘅互動，你一個家庭入邊兩公婆點樣互動，其實就係教緊佢咩係愛咯。係。咁我想問啦，我都經常咧聽一個問題嘅，就係 from 我個仔啦。佢話其實咧，其實母親即係琴日母親節啦。咁問我，其實咧，你愛我多啲定愛爸爸多啲啊？你會點答啊？我想問下。我都有陣時忍唔住問我個女㗎。但係我個仔問我。你個仔問你？唔係我問我個仔喎，係我個仔問我喎。我應該點答好咧？唉，咁你個心係點啊？我個心係點？我第一句衝口而出，因為我係嗰啲好直覺型啊嘛，梗係愛你多啲啦咁樣咯，係啦。咁跟住其實我係之後就同我老公講翻，我話你個仔問呢個問題，佢話就算你點樣，你係愛佢多啲，你都唔可以答係愛佢多啲嘅。點解咧？因為你要話俾佢聽係愛我多啲先會有佢嘅，係啦，即係佢覺得，因為我都曾經睇過條片咧，就係話爸爸媽媽其實每日翻到屋企錫錫啊，或者講 love you 啊呢啲嘢，其實小朋友係完全睇到晒㗎嘛。而佢會見得到，即係個小朋友點樣去 protect 媽咪from 個爸爸係因為嗰個愛做得唔足夠咯，而佢見到就係其實你哋兩個都冇 kiss 冇黑嘅，咁一定係我要 protect 媽咪啦，因為你好似大家唔中意大家咁樣咯。我睇嗰條片係咁樣講嘅，咁所以 that's why 我老公就係話唔得㗎，你同佢講我哋兩個係好相愛㗎，所以咧先會有你㗎，你唔可以答，就算你唔係嘅，你都要答。係啦，點答咧？如果係我咧，我會答係呢個家庭點解會出現咧？就係因為爸爸媽媽相愛咯。咁當然有陣時我會好愛你爸爸，有陣時可能個愛又少啲，都會有轉變嘅。但係咧，都係因為建基於我哋有愛咯，係啊。但係我哋都會話俾佢聽，因為有我哋嘅愛，所以有你嘅出現咯。咁但係我亦都會再話俾佢聽，愛其實係感覺嚟嘅咯，即係佢可能呢一刻係好多，有陣時又會少啲，甚至乎將來唔知會唔會繼續有。但係我同爸爸會好努力繼續灌溉呢個愛咯，係啊。我覺得真係其實好多用詞係需要去話俾一個小朋友聽，同埋應該係去到真係準備踏入小一嘅階段裏邊咧，就開始佢哋好多問號，因為小朋友會開始去問咩係感受啦，咩感恩啦。有陣時我同我個仔係因為返學成日都講呢啲㗎嘛，跟住佢就問我媽咪咩係感恩啊，咩感動啊，跟住我都會用即係只能夠係用一啲例子、比喻咯，先會明白咯。我明啊，我都係學緊點樣去講咯。做阿媽真係搞盡腦汁啊！即係佢好多問題，其實我覺得反而係我學到好多嘢咯。有小朋友之後，因為好多嘢其實係好似我重新返學咁啊，我個人，因為
其實好多嘢都唔知點樣答佢噶嘛，你要諗，唔係自己嘅專業啊嘛。同埋我咧有陣時覺得小朋友咧，佢哋反而可能比我哋更有靈性，即係佢哋好 pure 咧，佢未被社會踐踏同埋洗禮咧，可能佢哋有陣時俾到我哋嘅提醒咧，係佢教我哋多過我哋教佢，係啊，冇錯。咁我想話，如果譬如男仔嘅話咧，你會點同佢講話？你唔可以去掂嗰個女仔啊！嗰啲其實好驚咁，男仔喐即係會手多多噶嘛，成日都。係，冇，我覺得首先最重要係我哋要知道，無論男定係女咧，都有機會係做嗰個加害者嘅。咁所以咧，我就好少話係男仔就唔好掂女仔啦，女仔你就要保護自己，就唔係用嗰個性別去講，而係用人去呢樣嘢去講，即係一個人係應該要尊重其他人啦，而佢嘅意願想唔想俾你掂到咧？佢係想你先至可以伸隻手去掂佢啦，你唔想就唔可以掂啦，佢唔想就唔可以掂啦。同埋有啲咩身體嘅部位係私人嘅部位啦，你唔好掂，唔好求無係咪都走去摸人哋個胸啦咁樣，即係呢啲都要教佢嘅。咁但係最緊要就係佢無論係一個男仔定女仔都好啦，佢要知道。佢嘅身體係屬於佢自己，人哋想掂佢都要問過佢，佢想掂到人亦都要問過人，大家嘅嘢係基於有共識之下先會進行。尊重咯，係啊，尊重咯，即係其實係教一個人點樣做人啫嘛，性教育就係點樣唔好做一個 PK 啫嘛，好好啊！即係你就係如果其實好多時嗰啲一啲不幸嘅事件發生。歸根究底，咪就係細個嘅時候冇人教佢，原來呢個世界係有身體界線嘅。原來係有界線，冇啊！佢以為當一個人跟你翻屋企，就即係代表所有嘅界線都沒有了咁樣咯。但係如果佢細個嘅時候就已經開始話俾佢聽，呢個世界係有界線嘅呢樣嘢，咁佢咪會容易啲理解咯。係啊，所以其實真係，我覺得各位爸爸媽媽都應該係喺從小咯，從小唔怪得你話0歲咯。係啊，你就係教緊一個人點樣做一個好人咯，而係唔係淨係講性教育，而係真係點樣愛自己。我 buy 呢樣嘢，你點樣愛自己，咁你識愛自己，你先亦都係值得被愛啦，同埋尊重愛呢樣嘢。冇錯冇錯，好好啊！多謝你今日啊！唔使客氣，我都係一個學習緊嘅家長。嚟緊我嘅小朋友要進入青春期，我相信都係另一個挑戰。我而家只可以講到俾大家聽幼兒我嘅實踐，但係嚟緊係點就再睇下啦。好啊，thank you 晒你，多謝大家。Yeah.